今日同大家分享一下學英文嘅技巧。咁第一點呢，就係當我哋揸筆嘅時候呢，我覺得力度呢應該係細力，細力 hold 住支筆，咁你就會寫字寫得又快啦，又耐。因為呢，可能你都知啊，而家考試大家都係鬥快啊。如果你太大力去揸筆，你好快攰，你就會寫得慢。反而你呢係咁以 hold 住支筆，輕輕地，咁你會寫得又快又耐，好耐都唔攰。呢個係第一點啊。咁第二點呢，就係話我哋點樣改善我哋個英文嗰個技巧，增加我哋英文知識呢。咁呢度咧就提出一個叫做 Reading Pyramid 閱讀嘅金字塔。咁呢個金字塔咧嘅底部咧就500，中間有50，上面係1，咩意思咧？嗰個底部咧就係代表一啲好簡單嘅古仔書，全英嘅。咁每本咧可能係幾句啦。每句嘅英文字咧，隔離有一啲嘅圖畫。咁啊，如果你實物嚟講咧，我做個舉例，譬如呢一本咯，都係喺市政局圖書館借㗎。咁你發覺到咧，都係好簡單嘅啫。咁有一句啦，譬如話 Don't wake the panda，咁隔離就有個圖畫。咁呢類咁簡單嘅書，嗱，第二頁 Quick turn the page 有幅圖畫，係咪？咁呢類咁簡單嘅古仔書，大家咧就需要睇500本。可能你話哇，500本好多喎咁樣，但係呢個咧就係營養嘅基礎嚟嘅。咁鼓勵你咧就去市政局圖書館。咁你唔好去死一間喎，你最好咧去多啲唔同嘅圖書館。因為如果你淨係去嚟去嗰幾間咧，你好快咧就睇啲簡單古仔書，可能得幾十本嘅啫。最好全港嘅都去齊。咁你即係好簡單嘅英文呢一個古仔書嘅基礎，你就會打得好。當你閱讀嘅時候咧，留意千祈唔好查字典。咁點解唔好查字典呢？因為咧就作呢啲古仔書嗰啲作家有協會，佢哋咧就有一份咧共同嘅生字表嘅。咁佢哋協定咧，呢個程度嘅古仔書咧就用呢啲字啦去作啦。咁大家有個默契嘅。變咗，當你去睇啲古仔書嘅時候咧，其實來去都係嗰紮字嚟嘅啫。咁你會估到嗰個英文字點解？咁第二咧，唔好查字典，因為你一查字典咧，你就會扼殺咗閱讀嘅興趣。好啦，咁當你去睇咗幾百本咁簡單嘅古仔書，咁你咧就有個進階啦，再睇啲，再多啲字嘅，同埋少啲圖畫嘅。咁譬如呢一類啦，係咪啊？每版多啲字，咁少啲圖畫嘅，一樣啦。唔好查字典，呢個 level 都睇起碼幾十本。因為你之前咧睇過啲好簡單古仔書，當你睇呢個再深少少嘅時候咧，你都唔需要查字典都明。咁當然啦，去到頂嗰個咧就你都明啦，估到啦，就係全本可能小説啦，好多頁好多句子，但係冇圖畫一樣，你都唔需要查字典，你估到點解？咁呢個咧就係我哋英文嘅營養嚟㗎。咁點解話鼓勵大家咁樣去廣泛閱讀？
English Storybook 咧，因為好多學生咧就係當佢哋小學初小嘅時候咧，佢都應付到噶。咁越嚟越高班咧，化到越嚟越深，應付唔到。咁點解咧？因為佢基本嘅英文嗰個營養唔夠。咁當你去就已經接觸過好多英文嘅字，好多英文嘅句子嘅時候咧，學校嘅高年班嘅英文課本就唔會難到你啦。我哋要學嘅英文最好係好廣泛、好豐富，多過你個課本嗰個要求。嗱，咁你就應付到啦。反之，如果你只係睇咗好少嘅英文書咧，高年班嘅英文課程嘅要求咧，一定難到你㗎。咁呢個就分享到呢度。